若輕騎鐵馬，心中快感我怎去形容？夏日就熱，冬天就凍，風吹雨打我都當運動。騎是勇，是能力出眾，中向往英雄氣概，開心滿足，每天有期逢，通往新路向，胸襟似海，信心如虹。騎是勇，是豪邁出眾，一心一意為你加倍勁，一心一意為你想去衝，一於為你拼到盡，為你衝。你同我碟邊喎？係啊。嗰個彎啊，我867分到都得啦。唔好制啊！揩你啊，成架飛出去㗎。會唔會啊？你試下懵仔。因住係鑊金㗎。唔信啊！check 你架車啊！大家 check 咗啦，都係穩陣啲好。喂阿輝啊，同我 check 下胎氣頭32尾35 check 咗啦喎，今朝 check 多次啊，琴日擺到田啲陣啊。好。唔使俾面佢啊！喂，天光道嗰度整路啊！得啦，天光道啊嘛。死狗仔，咪日日開工好出去旅行咁先得㗎。口渴㗎嘛。啲水爺見到你食嘢你就死。你唔講邊個知喎？實俾人投訴咯。水爺搞掂啦。哦，唔該晒。唔該。你架車 check 清楚未啊 check 咗啦。你咧 check 咗啦。小心啲揸。 Yes sir。解釋執照。大豬釘個牌好耐啦喎。阿 Sir 俾下面啦，我識水爺㗎。邊個水爺啊？反飛車組沙展咯。咁你識唔識我啊？唔識阿 Sir。亂搭多，搭水爺多，你唔使旨意揸車都得。大佬啊，搭你多啊！話知佢識警務處長啊，嗰晚唔使嚟勾佢嘅車翻去驗，呢啲人唔識嘢喺路面揸車嘅。Yes sir。中意練車過澳門。
駕駛 Good morning, sir。 ，driving license please。阿 Sir，俾你搞暈晒啦！搞彎晒？咩搞彎晒啊？你睇下我咪錶啊！你知唔知佢頭先開幾快啊？86 kilo 啊！對唔住阿 Sir，我哋拍緊 commercial 啦，你睇下。commercial 係啊，我哋拍廣告啊。嗱，我有 permit 俾你睇下。嗱，喂，張 permit 係俾你拍嘅啫喎，唔係俾你亂咁開快車㗎。對唔住阿 Sir，導演叫我開咁快嘅。對唔住阿 Sir，俾自己會我咧，我俾你卡片。我叫 Tony Marias， 我平時唔係開咁快車嘅。大佬，我唔敢啦。啊，今次係俾個機會你，你又揸車咧就唔好揸咁快啊！係，我知道啊。你個人咁黑，架車咁白，我實認得你㗎。其實我哋三個都咁黑㗎啦。仲講咁多廢話。啊好啦，走啦。 Yes sir， Yes sir， 唔該晒 Sir。小心你揸車啊！唔該晒 Sir。冇咁快啊！走啦！你哋真係好人士嘅。停車！停喺呢度！停！唔該，俾個駕駛執照我 ，please。我犯咩事啊？我而家告你駛入老鼠籠，咩老鼠籠啊？即係巴士專線啊嘛！攞牌啊！哇，阿 Sir，喂，夠鐘㗎啦喎夠鐘我就收咗工啦，爽手啲啊！我揾住。總共15個啊！阿 Sir，你知啦，成車都係細路，咁我